國寧醫生。陳醫生咧喺兒童同埋青少年精神健康嘅領域咧係有豐富嘅經驗㗎，喺唔少研究咧亦都係對焦住青少年精神健康同埋情緒行為嘅影響。我哋今日咧好榮幸咧可以請到佢詳細咁講解欺凌對兒童及青少年嘅身心同埋社群發展嘅影響。我哋將時間交俾陳醫生。李慧，我係咪再個開頭？程女士、狄議員、江議員、各位來賓、各位同工，大家好。咁咧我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講欺凌對兒童及青少年身心社群發展嘅影響。咁我講下我自己先啦，就我係其實退休㗎啦。咁咧就我以前喺瑪麗醫院做過精神科部門主管咧，都做過兒童及青少年精神科佢哋 team 嘅 head 啦、心理治療啊等等啦。咁我哋係接觸好多兒童及青少年嘅個案嘅咁樣。好多時嚟得我哋嗰度都係有好多情況啦，亦都甚至有日間醫院入院咧，即係話咧好多時喺譜系裏邊最差嗰啲情況，好多時嚟咗我哋嗰度。咁 bully 同我哋嘅關係咧就係好有關係，因為頭先葉大使都話即係 SCN 係咪？知 SCN 係我哋㗎嘛？大家知唔知 SCN 包邊幾樣啊？讀寫障 ADHD、ASD 仲有冇？先嗰幾年咧，喺 SCN 裏邊咧，我哋講緊係同精神科有關啦，唔係講 physical， 即係聽障治療嗰啲咧，係包晒所有 mental illness 嚇，即係無論你焦慮啊、情緒啊咁樣。咁咧我哋見我哋呢個案咧係特別高危去俾人 bully 或者 bully 人嘅喎，係嘛？即係我哋頭先可能話佢社交論盡俾人 bully，但係其實佢社交論盡佢情緒唔抵嗰陣時，佢就周圍 bully 人都唔頂喎咁樣。咁其實有人都有嘅。咁我今日要講呢樣嘢欺凌咧好多時咧，家長、老師、社工唔想嚟一次，或者覺得好少錢，細路仔玩下啫。我細個都俾人蝦啦，你自己 stand up 啦，你防翻個拳，佢有人咁喐你㗎啦咁樣。好多家長係將呢件事咧係化小嘅，或者化冇嚇。咁我哋要睇清楚究竟係咩事先啦。呢個應該我邊度應該先睇啦？呢個佢都講得好好嘅，正面嘅，因為頭先睇咗，咁我爭取時間咁樣。欺凌咧其實包括3個元素嘅。第一個咧就係佢唔係一次過，好多時都係重複嘅嚇，唔係單一偶發嘅咁樣。咁另外咧好多時係惡意嘅，即係話咧我哋話有個 intent 啫，係一個如果我哋講法律上一個 malice intent， 即係我唔係想同你哈哈哈，我係想對你不懷好意嘅。唔同嗰啲 ASD 嗰啲咧，好固執話我唔幫你㗎啦，唔幫你㗎啦，我唔想咁樣做，或者 ASD 好激動唔覺意衝動踩親人隻腳嗰啲唔係嘅，所以咧好多時咧佢係蓄意咁樣欺壓同埋傷害其他人。第三樣咧，嗰兩個關係裏邊有少少唔平衡嘅，即係話咧好多時喺無論佢嘅，好似頭先葉大師咁，可能佢讀書好叻喎，佢都笑你，搞咗份卷抄出嚟到周圍養添咁樣。或者咧，好多時我喺學校嘅 social circle 個社交圈子裏邊，或者個 social hierarchy 嗰度咧，你知啦，佢哋叫啲 social hierarchy 㗎嘛，係嗰啲好有 leadership 啊，好嘅聽得班同學係我馬仔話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係有啲強者同弱者嘅分別啊咁樣嘅。咁咧好多時因為佢哋嗰個受 victim 啦，我哋話嗰個被欺凌者咧，好多時都係比較弱者咧，好多時佢哋保護自己係難嘅，你同佢講都唔得啦，或者你話其實佢哋係驚嘅，係難嘅咁樣。咁所以咧呢3樣嘢一齊咧，我哋先講個欺凌啦。咁你見到咧以前叮當你就知道大強係咪大強？大雄係啊，有變咗蝦人啦。咁我哋分好多種啦，有呢個身體啦、暴力大家知啦，有言語攻擊啦、話你啦、笑你啦，有間接攻擊你啦，對你唔友善啦，喺後面講你衰嘢啦，當你冇到啦，我成班3個喺度，即係3個食飯，佢要我哋2個唔睬你，或者4個食飯，人哋講佢轉個身嚟就講係當你抗命啊咁樣，排擠佢啦咁樣。咁而家最多就係網絡欺凌添咁樣。我講一個俾你聽啦，排擠嘅。
咁咧我有個 ASD 妹妹好叻嘅，咁咧就佢因為佢上過電視，所以我都有去講啦。佢咧係嗰啲 DDD 學校裏邊咁叻嗰啲女仔啦，成績好叻嘅。咁就佢到大個咧，佢話我想睇醫生媽咪，我梗係覺得自己同人哋唔同啊咁樣。咁我睇醫生啦，咁睇醫生嗰啲 gift 嘅 IQ 好高，其實咧有陣時佢都唔使考 DSE 咧 ，Oxford 收咗讀 coding 嘅。佢點解見我咧？就係、佢覺得自己有問題，同埋佢諗住啲 coding 諗到咧，即係真係考試嗰時咧，啲人 generally 都唔夠佢專心去做完嗰啲數學嘅。咁阿媽會嬲，你識嘅點解唔做啊？你咁叻咁樣。咁佢同我講翻咧，就係、我大個咗中學之後諗翻咧，佢話佢嗰班妹妹咧，小六幾時做啲咩咧？佢話咧佢哋玩得成年 tag 嘅，係咪啲叫 cheese and tag，即係咁啦。佢成年都係 tag，唔可以 tag 我喎，即係唔可以 tag 埋我嗰度。即係話咧，我唔知你知唔知，大概係咁啦。即係譬如我 tag 你，掂到你 tag 咗你，你唔好行埋嚟啊！即係我係嗰個咧，你唔好行埋嚟啊！俾你 tag 咗我就會有病㗎啦，俾你 tag 到就輸㗎啦咁樣。成年都係佢做嗰個，唔可以行埋佢嗰個。咁所以成班喺度傾偈啊，玩嘅咧，你唔好行埋嚟啊！唔係會即係 tag 咗你就咩㗎啦咁樣。佢大個先諗咧，點解成年都係冇嘅咧？咁我呢班僆妹好叻咧，做呢個咁叻嘅方法咧，去排斥佢。佢大個先知嘅。咁我今日啱睇個個案咧，就係佢阿仔嚟嘅，都大過2歲。咁佢中一嗰時見我咧，都係妥瑞症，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 ？Tourette syndrome。Tourette syndrome 咧就話自己係一個其實都唔係好 rare 嘅病嘅。咁100個裏邊都有幾個 percent， 即係佢不停咁有啲 vocal tics，耳機咕咕嗌啦，或者個身喐啦、錯啦咁樣。咁大個會好啲嘅。咁呢個就係當年唔知中一定中二嘅見我就 diagnose 咗佢 Tourette 嘅。咁佢記翻佢小學嗰陣時咧，5、6年班咧就係佢爸爸即係未正式睇生，不過同仔嗰個你幫我睇住個仔啦，唔好俾人蝦啦咁樣。咁阿仔係極度俾人蝦啦，咁蝦到咧係每一次小息，每一次食完 lunch 之後咧，佢要匿喺廁所，直至到打冷鐘先咁出嚟，同埋喺裏邊喊。有時啲同學成日踢佢哋，問你做咩出嚟啊？咁啱尾阿爸爸做啲咩咧？爸爸喺中學咧就報翻小學。即係點解你個社工當年冇保護我個仔咁樣？咁而家佢今日大咗見我啦，咁好咗好多㗎啦。不過佢因為啲部分嚟係強迫症咗見我。咁即係話咧，其實咧 SEN 有幫助，即係我哋啲仔睇我哋，我叫我哋啲仔啦，佢哋係好幫助我。即係佢哋係好高危俾人恰，但係佢亦都恰人喎。有時佢好難頂，有啲嘢咧，即係佢好衝動嗰陣時啊，好情緒嗰陣時咧，佢哋覺得係咁㗎啦。佢打我，打翻佢咁人哋可能唔可以打佢，但係佢真係打翻人，佢哋都會係一個 bully 嚟嘅。咁咧 bully 咧比較複雜嘅嗰個場面，如果大家諗咧，可以係望唔到我粒紅點，係咯，望唔到唔緊要。嗱，佢可以係欺凌嗰個啦，佢可以喺側邊助紂為虐嗰個嚇。咁呢啲助紂為虐有直接參與嘅。佢可以附和嘅，係啦，咁衰嘅，係啦，乜啊，咁得把聲，嘻嘻哈哈，吶喊助威啦，受害者啦，亦都有啲保護者啦，亦都有啲 outsider，不過佢望到嘅，佢睇到佢望到嘅咁樣，咁即係場面咧，其實最近仲有啲深啲嘅添，即係你諗下咧，佢呢個欺凌咧，其實係好少係淨係得1 to 1，或者真係冇人知嘅。其實如果你多過1次咧，多幾次咧，其實周圍係有人知。咁有人一齊參與啦、起哄啦，有人喺側邊吶喊助威啦，亦都有人可能出手幫佢，亦都可能有啲人睇好驚或者唔驚唔敢出聲嘅就算我遠望到我都唔出聲唔理嘅咁樣。咁咧多唔多咧？啲 data 可能比較舊少少啦，但係咧其實都好多嘅。喺呢個裏邊咧，1/4嘅學生裏邊有啦，中國1/20，美國仲多啲啊，1/3㗎咁樣。咁香港咧都 comparable 同外國嘅咁樣。咁當然咧，香港我始終覺得咧，如果真係喐晒手好犀利嘅咧，都係事件性咯，即係我哋唔係個 trend 一路喺度蝦人，但係事件性係有嘅。但係蝦人咧係有嘅咁樣。當然啲學校佢哋入學校嘅 policy 就係 zero tolerance 嘅 bully， 一有咧踢出校叫 zero tolerance。咩叫 zero tolerance 啊？唔俾咯，絕對唔俾咯，唔俾得嚟咩後果先？你問下學校有咩後果？我哋勸下佢啦，咩咧？有啲真係 bully 講咗之後咧，係 zero tolerance 踢你出校。有啲 international school 係咁咁我哋睇下我哋嘅 school policy 應該係點啦？因為我哋話
3個0啊000，咁你零容忍裏邊零完之後冇後果喎。我唔滿意你又唔可以bully人，但係後果淨係減呢個中學分，定係罰佢做下呢啲校務啊咁，定係點？係咪零容忍啊咁樣？咁好啦，咁咧就香港都多嘅，咁蝦人啊咁嗰啲啦，我唔同你講啦。咁咧就其實咧40%嘅學童咧係希望佢哋朋輩會主動出手。即係我咁慘嘅時，點解你唔出聲話俾老師聽？點解你唔幫我？點解你唔出聲咧？幫我手咧咁樣。咁咧有啲人就係話：咦喺邊度發生啊？咁樣其實咧 anywhere， 即係可以喺校巴啦，可以喺學校嘅 setting 啦，可以喺canteen啦，可以喺廁所啦，可以喺其他房啊咁樣。即係話咧，其實有一啲時段裏邊咧，尤其是冇人監管嘅。走廊啊、轉彎啊，咁嗰啲就會比較高危啲啦，咁樣，因為啲細路可能都跟人睇到噶嘛，俾老師睇到噶嘛，咁呢啲都係一啲我哋話高危嘅地方咁啦。咁另外咧就係、其實呢啲除咗我哋話好多時學校係唔留意到，或者喺啲地方裏邊唔係咁容易俾人睇到，但係咧其實爸爸媽媽知嘅都係50%嘅。唔好意識到喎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其實旁觀者咧好多時佢嘅執默咧係俾咗啲，即係佢哋點解執默咧？同步俾咗壓力佢啦，受害者都唔敢報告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嗰個 data 咧一定係低嘅，低過事實嘅咁樣，因為好多係唔敢講，亦都好多家長係唔 aware， 學校或者都冇留意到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嘅 data 一定係低嘅。咁 data 裏面當然你可以問卷啦，可以 witness 去做好多 research 啦咁樣。但係你諗下呢個咁複雜嘅孤聯嘅圈子嘅體系裏邊咧，我哋要攞實在 data 唔易嘅。但係好多時 data 咧係比我哋心目中所想係低嘅。咁嗱，點解啲人要蝦人？即係點解要蝦人咧咁樣？咁有時我哋就佢玩嘅啫，貪玩嘅啫，生活都苦悶啊！覺得蝦到人就自己好叻㗎啦，好有光榮㗎啦，好玩啦。或者我蝦到人有個權力嘅感覺，有個 authority 感覺，我係強者感覺咧，令到欺凌者都覺得有啲安全感。咁或者咧，我發泄咯，我答你兩嘢，我就覺得舒服晒啦咁樣。你喺後邊咁多嘢講，嬲到我要答你兩嘢咁樣，你撩我啊咁樣。好多時佢哋要宣泄嗰陣時咧，呢班佢哋覺得好難去解難啦，好難情緒管理嘅，即係欺凌者，得個威嚇咁樣。喺個權力裏邊啦，佢哋覺得蝦咗人有個自尊心啦，或者佢又蝦我哋一齊蝦，我哋就好 friend 啊咁樣。咁另外可能啲物質利益嘅推佢都八達通，日日都推佢都八達通，其實就係有 financial gain 啦，係咪啊咁樣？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如果我哋睇被欺凌者，我哋睇佢個照顧佢啦，唔好俾人蝦啦，亦都呢個係唔公道啦、唔公義啦，或者我哋覺得佢引致好多情緒其他問題去照顧佢咧，你記住一樣嘢就係、欺凌者都要投訴佢哋都可能好有問題，轉個身可能佢哋都被欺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要輔導被欺凌者當然啦，欺凌者都要，甚至一啲旁觀者我哋都要。點解旁觀者都要咧？因為有時旁觀者咧 witness 目擊一啲欺凌嘅個案咧，其實佢哋都可能經歷一啲創傷。被欺凌者當然啦，而家係個大火啦。我哋講創傷咧，其實係第一身我喺個火度出唔到嚟，好驚好驚。第二身我隔離嗰個喺個火裏邊，佢受傷，我冇受傷，不過我知道晒佢啲嘢，叫第二身。第三身咧就係、我知道我婆喺裏邊，咁叫第三身。第四身咧就係、我冇驗風，不過我日日睇住個電視，我就好驚咁樣。咁所以咧，你 witness 人哋嘅傷害咧，其實你都可能經歷過創傷。咁點講蝦人啊咁樣？咁邊個會走去蝦人咧？邊個高危啲嘅就去蝦人？差唔多到時間咧，你會睇睇我。咁咧嗱，好多時佢哋發覺咧，欺凌者係男仔多啲嘅。女仔都會蝦人，都係關係上蝦人，同埋比較間接啲啦。好多時欺凌者咧，自己咧都有啲唔係幾好嘅 family 嘅 issues 嘅，個 family 嘅 background 比較混亂啲啦，chaotic啲啦咁樣，同埋咧始終有少少好勝嘅心，比較個人 aggressive 啲啦，攻擊性啦，同埋有40%都有少少反社會行為。
或者一啲即係佢哋會去騷擾人嘅行為啦咁樣。咁好多時咧，佢哋都用而好多時用一啲暴力嘅行為表現出嚟，或者去解決問題啊咁樣。咁佢仲有啲咩其他特徵咧？你覺得佢講嘢咧好多時個攻擊性，話你啊你咩啊嗱咁樣，即係講嘢唔會好善意嘅未喐手之前講嘢就唔係好善意嘅咁樣啦，冇乜同情心啦，個同理心比較低啦，同埋好多時就蝦啲細嘅，你見到佢都係蝦蝦霸霸咁款啦咁樣，破壞啦攻擊人哋啦，好多時咧都後面有班支持者嘅，有時佢哋唔敢恰人一次半次，點解可以成日恰人咧？就係、後面有一班即係同佢哋即係幫佢立喊嘅人啦咁樣。同埋咧身形比較高大啦，啲男仔好多時咧都個人個 facial expression 都係比較有啲敵意咁嘅樣啦，同埋有啲即係目光都係麻麻地嘅。所以咧，其實如果呢啲成日都蝦蝦霸霸嘅 physical 嘅男仔咧，要係一啲反應唔難嘅。咁好啦，我哋講緊佢哋好多時我哋叫呢度同惡霸啦咁樣。咁咧就身邊嘅好朋友越嚟越少，身邊唔好嘅朋友越嚟越多因為肯 support 你啊嘛咁樣。O.K. 哇，好時間好緊迫，咁咧就冇同情心啦，唔照顧人啦，好多時少少又中意報復啦，咁同埋呢樣嘢開始習慣成自然啦咁樣。咁旁觀者係點咧？唔出聲咁有時受壓力去支持，有時就驚，如果我出聲，我怕蝦我點啊？佢蝦到咁慘，要我出聲，好多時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嗰個驚個 fear 令到佢唔敢出聲亦都覺得如果我唔出聲，我都同佢咁至少保證我唔會俾人蝦啦咁樣。咁好多時咧，佢哋好多時都有可能即係參與欺凌嘅風險，即係慢慢佢哋就會好似同佢 friend 笑下啦，話佢啦係啦咁樣啦。咁佢哋有咩特徵咧？就好多時湊熱鬧啦，佢哋覺得事不關己，不過朝朝圍埋咁睇下啦，又唔會得罪同學啦，少少立棒助威啦。如果我唔做咧，又驚佢報復喺我身上咁樣。咁呢個就話我唔係時間關係。咁咧好多時咧，佢哋睇到其實翻去覺得不安嘅。你所以咧，如果你要 approach 呢班，即係我哋叫 witness，用啲 approach 問佢咩事，因為其實佢內心有啲不安啊咁樣啦，驚做下一個受害者啦，亦都驚自己會唔會即係變咗第時都係黑黑白白咁樣啦，亦都唔覺得自己可以喺個安全環境裏面讀書又交朋友啦咁樣。咁受害者咧好多時我哋就有啲 irregularity， 即係你特別肥、特別瘦、特別叻都會嘅喎。妒忌你嘛，唔抵得你嘛，眼紅你嘛咁樣。咁咧，所以咧，但係好多時啲叫 regularity 即係比較負面，例如可能體重啊、超重啊，或者個樣咩啲啦咁。但係記住好嘅嘢、叻嘅嘢咧，叻得就係有好多男仔出嚟咧，都係可能俾人孤立嘅對象。咁咧情緒社交嗰啲可能唔係好叻表達自己啦，好容易情緒條理唔好，發蚊疹啊，或者好驚青，人哋恰你啦咁樣，唔識得保護自己啦，比較虛弱啲啊，或者喺個班同裏面比較細啲或者傷殘人士 SEN 其中個 risk 啦咁樣，唔好咁出聲，唔識得制止人哋，唔識得保護自己咁樣。嗱好多時啲 bully 咧會審咧時，個官就話啲人話，人哋蝦你，你做乜唔話俾阿媽聽啊？如果真係蝦你，你做乜唔話俾阿媽聽？個教練咧喺呢個游水員嗰陣時，即係摸下你，咁你做乜唔話俾人聽啊？摸你啊嘛，你而家有投訴，咁但係喺嗰個高同低嘅下拉橋裏邊咧，我敢出聲，亦都唔係識保護自己，因為佢哋本身比較安全咗，佢唔出聲唔等於唔發生，就好多時大家審呢啲案件就咁樣睇，咁啦，咁咧就佢哋會有啲身體嘅傷害啦，心靈嘅傷害就係好容易焦慮啦。演變成情緒病抑鬱啦，甚至有啲社交恐懼啦、創傷後壓力症同埋抑鬱症嘅。咁呢啲都好多度橋咧嘅，將來嗰啲我哋叫即係 mental 嘅事規嚟有咁樣啦，影響日常社交，唔敢返好多 school refusal 咧，係驚學校發生咩事。如果我哋冇處理到學校嘅事，俾人 bully 或者冇朋友俾人排擠咧，好多時你冇去返學都唔敢返學嘅咁樣。咁好多時。就隱啞助長虛離之後，其實都個自我價值都好低，好似冇用啊咁樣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其實欺凌係一個循環即係嗰啲欺凌者就去蝦人哋受害者啦，嗰啲追隨者、有啲積極支持者啦，有啲潛在支持者啦。咁受害者裏邊有啲見義勇為啦，有啲係潛在守護佢啦，有啲漠不關心。見義勇為嗰啲我就叫做班長型嘅同學，咁嗰啲。潛在守護者就驚驚地，不過你真係慘啦！冇人嗰時就咁講啦，
啦咁樣，有啲漠不關心啦，關我咩事啫咁樣。咁你見到嗰個 circle 就係咁啦，影響咧，或者我講快少少啦，影響多方面啦，可以學住行為、身體、思想、情緒啦咁樣。咁對有咩影響咧？思想當然覺得冇安全感，就係好驚啦，自信心低啦。身體會有啲焦慮嘅症狀，譬如發噩夢啦，冇乜胃口啊咁樣啦。行為就會影響佢唔敢返學逃學啦。或者好多時佢會一係就自殘啦，即係好難發泄自己啦，或者啲暴力嘅報復啊咁樣啦。有時咧，好多時咧，我哋話好多時啲 child abuse 或者啲 bullying 咧係 transgeneration， 即係你阿媽abuse 咗佢，佢下轉人咧再abuse 佢個細路啦，佢個 B 啦，咁呢啲都係佢啲大咗時佢都會做咗 abuse 咁樣。咁人際關係啦，情緒啦，頭先講咗啦。咁我哋唔講有咩症狀，可能你哋間下轉1分鐘。咁咧就我哋其實會可以留意到佢哋啲嘢嘅。好多時我哋家長可以直接問佢啦，或者慢慢同佢傾啦。咁當然建立好嘅關係啦咁樣。咁嗰啲旁觀者、目擊者其實都受影響，因為佢會自責咯，好挑剔嘅，因為我當時唔出聲嘅，因為我唔保護佢，搞到佢而家俾人打成咁啊咁樣啦。咁亦都會有緊張嘅症狀啦，會對啲情緒比較焦慮同內疚啦咁樣。咁同埋咧，可能見到欺凌者冇後果，佢就慢慢咧旁觀者都會變咗欺凌者。咁嗰啲旁觀者咧，我哋做一啲 study 咧都見到咧，佢大個咧一啲我哋話啲 addictive 嘅 behaviour 咧，即係譬如飲酒啊、吸毒啊或者食煙咧係高啲到嘅。咁嗰啲症狀唔講啦。咁咧最後講點解唔講俾人聽咧？就係因為第一咧覺得好羞愧啦，或者威脅啦。你試下講俾人聽啦，你下次知死咁樣。覺得冇人幫到佢啦，覺得局長好似嫌仔喎、督人喎咁樣，覺得再講俾屋企人聽就俾屋企人鬧你都冇用，講俾老師聽，老師就周圍樣審問嗰陣時咧，佢下轉咧就會成班同學都係啦，佢有咩都同老師講啦，即係嗰啲咁樣啦。咁同埋即係話你睇你幾冇用啦，有咩叫老師幫你出頭啊咁樣，所以嗰時佢哋都咩啦唔敢講。咁咧就